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西貢區嘅 Sam Chan。今日我哋又嚟到清水灣嘅明星屋苑傲龍，相信大家都對呢個環境好熟悉啦。咁點解今日又帶大家嚟睇呢？因為其實發展商咧會將一批貨尾單位大減價咁樣推出市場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嚟睇睇啦。呢度就係啲單位嘅資料。可能好多客戶朋友都會講傲龍好多蝕讓成交，不過又咁講，其實只要呢個屋苑啲價錢肯平咧，就一定會有人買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呢個屋苑始終喺我哋區係一個最大型嘅屋苑，而且環境咁好啦，又新淨啦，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咯。咁加上今次發展商劈價嘅價錢咧係遠超過蝕讓嘅幅度嘅，所以今次嚟緊呢批貨咧，大家要好好留意啦。事不宜遲，我揀咗一間上3複式嘅單位，率先帶大家參觀。而家呢個就係一個2598尺4房4套向住內園泳池嘅3複式單位。最後，除咗呢個單位之外，如果你哋有咩第啲單位想睇嘅，記得隨時聯絡我哋啦。